呢個姐姐就有直播緊嘅。我安排吃飯，3個晚上住宿，所有門票導遊講解啊！而且今天別人家需要你自己的小交通。呢度係全城最高點，即係我住嗰間嘅旅社嘅天台。呢間屋咧係好早建，所以可以起咁高。而家已經唔可以起得咁高啊！現在好。細啲茶。我問佢先嚇，問佢。月照湖啊嗱，呢個咧有啲魷魚喺度，又有好多學生喺度。咁咧，咦阿玲都喺度喎。我哋由呢個雲村去龍村，雲村去龍村啦，就好近嘅啫。所以我哋坐呢啲咁嘅三腳雞嘅10蚊。喂，你唔合格啊你？唔得，我痛啊！你成日喐都唔喐，你真係。我就人喐咯。唔係咁樣喐法㗎。唔得啦。呢度，你睇下啲稻草人。我買去影稻草人。你呢個影得近啲。看石頭不是石頭，你睇下咧。哇！啲炸鴨仔喺度食緊嘢喎。有風車好靚。係喎，有風車喎。好啦，由頭去翻收割啦喎。左手邊。收割啊！水牛係假嘅，咁咧繼續向前行。就是記得說過的告別。西遞睇緊嘢。呢度係後花園，呢就係咧我哋住嘅民宿石梯小院嘅前院。係西遞啊！喺西遞啊，係啊。呢度係幾靚嘅，你睇下呢間小屋。你翻卡咯啊！哦，我將來就幾好睇。下雨嘅天氣。我哋住呢間房嘅。我哋。